大家好，我係張艾琪 Ike， 今日要嚟同大家開箱嘅就係呢部啦，噔噔 Samsung 最新出嘅 Galaxy S20 Ultra 嘅，咁佢係 5G 啦，亦都512GB 嘅版本嚟嘅。咁點解眾多嘅機，其實我都煩咗幾日，點解會揀呢一部呢？其實佢嘅優點呢，佢有 8K 嘅拍攝啦，前後鏡都係會可以做到一個景深嘅拍攝功能啦，有一拍多攝啦，佢個前鏡頭係有4000萬像啦。仲有呢個100倍嘅 Zoom 嘅功能嘅，咁除咗今日要開箱呢部機之外呢，另外都會同大家睇下我哋拍片嘅時候呢，係咪仲需要帶相機呢？因為其實我而家用緊係 Sony 嘅 A6100嘅，咁我會將 Sony 嘅 A6100就會同呢部 Samsung 去比較下，大家拍攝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嘅。咁開箱之前啦，咁睇下我買嘅時候呢，送咗啲咩咯喎。咁首先第一樣呢，就係呢一個煎茶啦，櫻花味煎茶。咁其實佢仲有其他禮品送嘅，不過都換晒啦，咁都 OK 啦，粉紅色。咁第二樣呢，佢就送咗個128GB 嘅卡俾我嘅。咁其實呢一張即係因為我哋而家部 Samsung 呢都係可以入嗰張外置卡嘅。咁正常呢，佢就係送呢個64GB啦，但係個 sales 勁好人，送咗128GB 俾我。咁另外咧就仲有呢一個啦，星球大戰嘅外置充電器，咁佢就係有10000嘅啦，10000嘅容量嘅。咁其實佢喺個店鋪度賣緊係799，咁就加1蚊咧，我哋就可以換到佢啦。咁雖然我女仔嚟講咧就對佢興趣不大嘅，咁加1蚊換都可以愛嚟用下啦。咁另外一個咧就唔係送噶啦，係買噶啦。咁我咧就買咗呢一個手機嘅呢一個SPG2嘅一個手機嗰個穩定器啊。咁其實如果之後我哋拍片好多時都會需要一個穩定度嘅，咁我之後下一條片都會開箱同大家睇下呢一個手機穩定器嘅效果如何嘅。咁想睇嘅記得10咗先啦。好啦，終於要去開箱我哋嘅 S20 Ultra 啦。究竟係點樣嘅呢？咁佢又同我講呢，佢已經係自己幫我貼咗嗰個 mon 貼㗎啦。咁而家應該係一個處於呢個熄機嘅效果嘅。究竟係點樣開機呢？其實我都未。係啦，咁咧撳下側邊呢，佢就開始開機㗎啦。咁同埋 Samsung 而家另外仲有一個服務嘅。咁因為我係由 iPhone 轉去 Samsung 啦，咁佢就可以預約翻時間，咁佢就可以幫你將舊嘅電話啲資料過翻晒去新電話咯。咁我都 book 咗佢，其實好。跟住入邊仲有啲咩呢？就係有呢一個快叉嘅插座啦。跟住之後呢，係呢一個線啦，耳筒啊，充電線嗰啲啦。跟住佢係仲會有埋個殼送俾我嘅，就喺呢一度啦，拆出嚟睇下。哇，係不停叫啦，開機。咁有個說明書啦，快速入門指南嘅。咁啊，仲有個透明殼啦。咁好似就唔係好硬淨，不過都好過冇啦。咁之後我就會帶住呢一個Samsung 啦，咁就會去外出去拍攝下，同相機比對下個效果。咁你見到其實佢後邊咧係有好多個鏡頭嘅。好啦，咁我帶佢哋出去先啦，拜拜。咁見到左邊嘅 S20 Ultra 咧，其實佢嘅吸光係會有少少忽光忽暗嘅，咁相機嗰個吸光度就穩定少少。咁見到 S20 Ultra 其實佢個銳化度做得幾好啊！咁跟住咧就落咗景深功能去拍攝啦。咁見到 S20 Ultra 其實佢嗰個色澤搶眼度係比較做得出啲嘅。咁喺室內比較昏暗嘅餐廳度食飯呢，其實兩部機都唔係好對到焦噶，咁都係影咗好幾張先至影得比較清晰。咁我哋睇睇 S20 Ultra 嘅放大拍攝效果啦，呢個係4倍，呢個係10倍、30倍、
100倍，咁僅僅都睇到啲字嘅。咁睇翻 Sony A6100影到最遠呢，就55mm，就係圖中嘅效果啦。究竟換咗呢個 S20 Ultra 服唔服呢？其實佢有好嘅，咁譬如話佢有呢個雙開嘅 WhatsApp 啊、WeChat 嗰啲，佢有另外一個 logo 你可以撳入去登入另外一個WhatsApp WeChat 啦。跟住之後呢，其實佢幾好做咗前鏡係有景深功能，連拍片都有前鏡景深。因為其實女仔影相真係好追求嗰個景深嘅。咁同埋佢個電又叉得好快，咁基本上呢，冇晒電去到叉滿都係1個鐘左右。咁但係遇到一個喺拍攝上非常大嘅問題，就係佢拍片嘅時候呢，會拍下突然間對唔到焦，跟住成個蒙咗嘅。咁所以變咗其實真係拍片一定要落翻相機咯。呢部機又內置咗好多 function 嘅，咁其實我用咗2個禮拜，我都未係好識用。如果你哋發現咗啲咩得意嘢，就留言話俾我知啦。咁我發現咗一樣叫藍光嘅，開咗就比較護眼嘅，但係佢有一個問題喎，佢一開完就部機會變到好黃好暗咯。咁變咗我哋後期吞相嘅時候呢，就根本拿捏唔到嗰個色。係啦，咁你哋有啲乜嘢得意嘢啊？發問啊，就留言俾我啦，記得訂閱。下集見，拜拜。